Hello，我係 Kenny，我係 Grey House 嘅主理人同埋 designer。其實都係 base on 翻我自己好想改自己嘅電單車先啦。咁喺香港一路都改得唔係咁好嘅時候，跟住就自己落手改啦。咁改下嘅時候，啲朋友仔就會話：哇，你改啲車都 OK 喎，幾靚喎。咁就所以就會有咗呢個做 Grey House 嘅諗法咯。我覺得冇話理唔理想嘅，其實好多時我哋改唔到自己心目中所想嘅原因，好多時係因為好多零件嘅限制啊！我成日都覺得係，因為零件嘅限制會令到嗰個創作性嗰個空間會減少咗好多啦。咁想做到自己真係貼近自己100% 想做嘅嘢，又會難咗喎。咁所以我唔會形容嗰個環境係唔理想，而係好多人都會想做呢樣嘢，但係佢哋唔知點樣去做得再好啲咯呢樣嘢。其實我哋搞咗3至4年到啦。咁其實點解一路我哋都會咁低調，唔去講俾人聽我哋做啲咩呢？係因為我都係想 ready 好晒，做好晒所有準備嘅功夫先話俾大家聽，我哋係真係做緊啲乜嘢咯。喺我嘅心目中呢， Grey House 其實係一個我哋成日都同啲客講，我哋係不斷喺度挑戰緊自己啦。咁其實好多嘢都唔係冇可能嘅。咁我首先都要好多謝我嘅客戶咁信任我哋，咁會令到我哋有好大嘅空間去做一啲新嘅挑戰啊、新嘅嘗試啊，或者一啲從來都未做過嘅嘢。咁所以我成日都係覺得唔好 say your no 先，而係我哋諗點樣去解決呢樣嘢，同埋點樣去突破自己嗰個諗法咯。我諗呢個問題咧，對於我哋嚟講又都唔係一個問題嚟嘅，因為我哋自己本身有設計師啦，有工程師啦喺度 support 我哋啦。咁其實我哋好多零件都係自己in-house 裏邊做出嚟嘅。咁所以其實對於我哋嚟講係冇乜太大嘅問題，係對於零件上高嘅問題同埋造型上高嘅問題，因為我哋其實基本上所有 design 都可以全部自己做得晒㗎啦，已經。變化呢，我都睇得出而家開始個變化係呢，由以前呢，大家都會追求嗰個手工啊、手作仔咁樣嗰種方式去改車啦，到而家我哋會用一啲好新嘅科技，例如 3D scan 啊，或者一啲 3D modeling 嘅技術去改部車咯。咁其實咁樣做嘅有咩好處呢？就係其實我哋有咁嘅改變嘅時候，一來善用個科技啦，二來我哋係可以令到所有零件係100% fit 位啦，同埋佢大部分嚟講都係可以還原翻去做原裝嗰個狀態咯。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新嘅，即係對於改車嚟講係一個新嘅改變嚟嘅。嗱，其實呢，因為我哋係由設計去到製作都係我哋自己去做嘅，咁所以其實每一部車我自己做出嚟我都係好中意同埋都好滿意嘅，咁所以我冇一部係特別即叫做話係 favorite 咯，因為每一格都係我哋親生仔咯。嚟緊嘅計劃啊，係咁我當然想我哋成個團隊會想多啲製作多啲唔同嘅改裝嘅零件啊、方向啊，俾到大家每一位可以做到佢哋心目中嘅一部完美嘅 custom bike， 係啦。其實香港我就 ride 得有少少悶嘅，我都係咯，講真我會比較想去澳門 ride 車多啲咯，所以我都係好想同你哋一齊去澳門 ride 車啊！